OK，各位兄弟姊妹，salaam alaikum。咁我哋今晚咧就講最後一節關於呢個嘅無與倫比嘅古蘭經。咁好多謝阿卜卜強兄咧，佢就分享咗一條短片咧，就介紹嗰個上次我哋講關於話咧佢兩個海相交接嗰度。咁我見為咗慳時間咧，我就不如咧就索性就擺喺嗰個群組嗰度，等大家自己睇就好啦。咁變咗今晚可以盡量講完呢個題目咁樣樣。咁我哋今晚開始啊。咁咧就我哋咧已經就講咗5次咧，就關於呢個題目啊，就主要咧就係一路都係講多維度嘅奇蹟。咁各方面。咁就上次咧就我哋咧就講成咧有兩個題目嘅。就一個咧就係古蘭經對聽者心靈嘅深刻震撼，同埋咧佢嘅對大眾容易背誦嘅呢個特質。咁同埋咧就係古蘭經咧就係一本嘅經典，就竟然咧可以咧成為咧就係包括呢個嘅道德規範、社會結構、法律原則等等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可以話得係一個一本經典咧有嗰個嘅包含嘅內容非常之豐富嘅。咁我哋咧今日或者講下呢個題目就係對嗰個人嗰個嘅影響啊。咁今晚呢一部分嘅內容咧，我覺得就係今晚我都只係可以咁講係一個初探嚟。因為呢方面嘅資料咧，第一咧就我哋都係小弟嚟講咧都係初次接觸，同埋咧就我相信咧仲有好多誒發展嘅空間嘅。咁或者有一部分嘅內容咧，甚至咧就係牽涉到譬如有啲嘅範疇，包括就係生物醫學啊等等咁樣咧。咁可能就未必係我能夠勝任去講解啊。不過我都喺度咧點出嗰個嘅方向出嚟。咁又或者可能咧有其他嘅兄弟姊妹咧作為一個嘅跟進咧，你都再揾啲資料咁樣。我哋首先講下咧，就話《古蘭經》點樣震撼嗰啲嘅聽者嚇。咁就一本嘅經典。咁從我哋今日以及咧就係到現在嘅神經學嘅研究啊。咁就係《古蘭經》咧就係咁樣講㗎，就係咧對於人咧佢一個好大嘅震撼，並且咧就係佢講嘅唔單止係一個方面嘅。咁喺《古蘭經》第39章23節咧，跟住佢咁話嘅，真主咧曾經降示最美嘅訓詞，就係就是前後一律反覆叮嚀嘅經典。咁呢度講嘅就係《古蘭經》咧，佢就咧畏懼主嘅人咧，就為佢而戰慄。即係嗰啲人，如果嗰啲人係歸信嘅，同埋咧係敬畏真主嘅人咧，你咧一聽到佢嘅話咧，就第一個反應咧就係為佢嚟到戰慄。咁呢個咧就即係會講咧，就係個聲音同埋內容帶俾人一個好深刻嘅觸動，引發咧就係神經同埋皮膚嘅即刻嘅反應啊。咁跟住接落嚟啊，呢段古蘭經繼續講佢，然後為記憶真主而安寧。即係話嗰啲人咧，首先咧就會係一個嘅好震驚嘅反應咁樣，而跟住落嚟嘅咧就會係令到佢哋咧就係安寧咁樣。咁就呢個咧佢所講嘅就即係唯有紀念真主咧，就戰慄嘅心境咧，最終係轉化為極為平靜同埋安定咁樣。咁因此咧，《古蘭經》對聽者嘅影響咧，就唔單止係喺理解嘅內容，亦都包括咗一種直接深刻嘅觸動。所以我講咧，即係話我哋如果想得到《古蘭經》嘅所有嘅益處嘅話咧，就唔係淨係單靠就係研究佢嘅義理。當然呢個係最重要最基本㗎啦。但係除咗譬如話有啲人所以就啊，我淨係睇呢個《古蘭經》翻譯咯，我哋唔識得阿拉伯文咁。咁但係咧就係對於嗰個《古蘭經》嘅朗誦，無論你喺聽同埋咧就喺學習佢誦讀咧，都係好重要嘅。咁咧就喺現代嘅科學有一啲嘅觀察咧，嗱當然咧有舉例呢啲咁嘅例子咧，就都係一啲嘅科學嘅研究嚟㗎嚇。咁啊包括咧左邊第一嚿咧所講嘅咧，就話咧有啲病人咧喺手術之前咧就會產生好大嘅壓力，一啲焦慮啊咁樣樣。咁呢個第一個研究咧就係喺文獻上嘅研究，就睇翻下。呢個2022年啦，就係呢個研究咧，佢就係睇翻下以前一啲嘅嗰啲嘅例子啊，就係佢哋嗰個手術之前，如果有啲人係聽過古蘭經嘅，同冇聽過古蘭經，到底對佢哋有冇咩影響咧？咁樣咁就話根據呢啲嘅文獻嗰度記載咧，就講到就話呢啲手術前嗰啲病人，如果有聽古蘭經嘅話咧，係會可以咧幫佢哋明顯地咧降低佢哋嘅焦慮嘅。咁喺約旦咧，亦都有一個嘅研究，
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所研究嘅嗰個嘅病人都有過千嘅。咁佢哋咧，首先咧就係嗰啲心臟有應該所謂嘅通波仔啊，即係啲搭橋啊，搭橋手術，手術之後咁啊，當然都會痛啊。咁就係佢哋咧就做有一部分嘅病人咧，就每日咧就俾佢聽1個鐘頭嘅古蘭經咁樣。咁據呢個嘅研究咧，佢就話咧就好明顯地咧，嗰啲每日俾佢聽古蘭經朗誦嘅呢啲病人咧，佢哋嗰個嘅自己嘅傷口嘅痛楚嗰個嘅情況咧，係好明顯咧就係有改善嘅咁樣樣。咁又另外咧有一個研究咧就講嗰啲患咗重症之後入咗去 ICU，入咗去加護病房嗰啲嘅病人咧，就係、如果每日俾佢聽呢個嘅古蘭經朗誦咧，就發覺咧就係佢嗰個嘅留喺 ICU 嗰段時間咧，個日子咧亦都有縮短嘅。咁即係我講，即係話對於佢嗰個痊愈咧係有呢個嘅幫助嘅咁樣。咁但係由於咧就你再睇翻咧就呢啲研究，第一咧就個規模唔算得好大咧，同埋咧就可能有一啲咧就未必做得好嚴謹咧。譬如舉個例，咁到底呢啲病人嗰個情況咧，就佢就好似冇乜點去即係去訪問佢哋，到底佢哋病之前，到底呢啲人平日有冇讀古蘭經嘅咧，或者有冇聽古蘭經嘅咧？咁啊類似呢啲嘅資料咧，就未必係好詳盡。咁所以咧，佢哋呢種咁嘅結果咧，我哋當然咧就係覺得係有參考性嘅。但係咧，就我哋就唔可以咧，就係就作為已經就係一個定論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就係有啲人話，誒咁聽古蘭經好似等於聽音樂咁啫，即係變咗佢即係情緒就放鬆咗，咁所以就可能有呢啲咁樣嘅現象啦咁樣。咁但係咧就亦都有研究咧，就將佢同呢個嘅古典音樂嚟做比較，就發覺咧古蘭經朗誦咧對嗰啲人嘅鬆弛個指數咧係有明顯嘅增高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呢啲咧都係只可以係我哋即係作一個參考啦，我哋都唔敢好肯定嘅一個定論。咁所以咧就喺關於即係古蘭經嗰個朗誦嗰個嘅你話係咪一種嘅神蹟或者奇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從3個方面層面嚟到去講下。喺外嘅層面度就係話，即係現在嘅科學，譬如你有嗰啲心電圖啊，類似嗰啲臨床嘅試驗咧，只係有限度地咧，就喺物理嘅層面上面觀察到嗰個古蘭經所描述。就發覺咧，就佢同即係《古蘭經》描述嘅咧，就有相呼應，即係佢話，譬如個人會感覺到安詳啊、放鬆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哋而家就唔敢話咧，就我哋嘅科學研究咧，已經咧就係搞下咗呢方面嘅奧秘啦，之類咁咧。我諗就即係可能仲係為時尚早啊，可能仲要需要多啲嘅研究。咁希望喺將來我哋會即係發現到多啲嘅呢啲咁樣嘅報告啊，咁樣啦。咁但係睇中層嚟講咧，就係話咧，呢個咧就唔單止係個聽覺上邊嘅慰藉。咁喺《古蘭經》第17章同埋41章有講到咧，就話呢個係對嗰啲信士嘅引導同埋醫治。即係咧呢度《古蘭經》特別講到就係即係話，對於嗰啲有信仰嘅人咧，嗰個嘅效果係特別明顯嘅。即係話咧，甚至佢《古蘭經》嘅呢個嘅聽呢個《古蘭經》咧，係實際上係有醫治嘅作用嘅咁。咁喺呢方面咧，可能將來咧會有更多嘅科學嘅證據可以我哋可以即係睇得到啊咁樣樣。咁咧就係呢個嘅當然最核心嘅一點咧，就係呢個嘅紀念真主，令到人嗰個嘅心靈得到安定咁樣嚇。咁所以咧喺呢度即係我講，即係唔單止淨係閱讀，就係嗰個聽覺對人嗰個震撼咧。呢個咧就係可以從頭先嗰啲嘅研究咧，起碼咧指咗一個方向出嚟，即係話嗰個聽朗誦咧，其實係對人係有一定嘅影響嘅。同埋可能係好深遠嘅影響都唔定。咁另外一點咧，我哋就會講到咧，就係話到底《古蘭經》點解會係咁容易背誦啊之類咁咧？咁呢個咧就有啲人嘅研究就覺得就話咧，《古蘭經》嘅構造咧，或者嘅就可以結構咧，可以咁講咧，就話咧係針對住人嘅大腦嗰個嘅系統，所以都係一個嘅即係我講就係話，即係當身，你係講話係度身訂造而設啦。咁呢個咧就係喺呢方面咧，可以從咧就係有好多人都能夠全本背誦《古蘭經》開始啊。《古蘭經》第
4章咧，安拉就話："أعوذ بالله من الشيطان الرجيم ولقد يسرنا القرآن للذكر."即係話安拉佢話我確係使到古蘭經係容易記憶嘅。咁即係話咧，安拉都作證，佢話佢係專登喺寫呢本古蘭經嘅時候，就令到佢咧係使到我哋容易背誦噶。即係起碼呢個唔係我哋生安白做嚟，就係古蘭經嘅作者安拉佢係自稱就話呢本古蘭經就係令佢專登令到佢係容易記憶嘅。咁啊喺現在嚟講咧，我哋睇翻下咧，成本古蘭經咧有604頁，又有77000多個嘅即係阿拉伯嘅字詞啦，可以咁講。咁咧就全球咧，現在咧大概最少咧，即係據記錄或者嗰啲人嘅報告咧，就話咧有250萬人以上咧係能夠通背古蘭經，而咧就係獲得認證嘅。咁咧，如果要估計咧，全球現在大概有20億嘅 Muslim，咁當佢1/10咧，都有2億嘅人咧，就係學多學少，可能包括你同我嚇，即係識一兩章啊之類咁樣，起碼識我哋識禮拜咁啊，識背法啲哈啦，係咪先？咁所以都即係可能我哋呢2億嘅，包括你同我在內，咁大多數呢啲人咧，其實係並唔係講阿拉伯話嘅，即係話古蘭經係用阿拉伯嘅原文咧，我哋呢個起碼就唔係我哋嘅語言嚟嘅。咁所以大多數嘅人唔係阿拉伯嘅語言，但係咧都能夠即係識背古蘭經嘅話，實際上咧就好奇怪啊！咁所以啲學者就話，呢個咧唔單止咧就係信仰嘅表現，更加係暗示咗咧係一套為人類大腦度身訂造嘅底層記憶架構，即係話喺呢個嘅古蘭經嗰個嘅結構或者佢寫嘅時候咧，就係咧係針對住人嗰個記憶體系嚟到寫嘅。咁所以就話一個線性嘅文字，即係一般嘅文字啦，點樣可以咧一字不差嘅情況之下咧，被嗰一啲嘅人咧可以就係佢個記憶咧係完全咧就將佢完整咁樣成本古蘭經記咗落嚟嘅咧，唔係一兩個人喎，係超過200幾萬人喎，係嘛？同埋係你我哋講過200幾萬係現在生存嗰啲啫喎，係嘛？咁唔計嗰啲過去歷史嗰啲同埋將來嘅人喎，係嘛？咁所以咧就個科學答案就話咧，呢個並非係單純嘅死記硬背，而係咧嗰個古蘭經嘅設計係同人嘅大腦嘅自然認知體系咧係深度對準，即係話呢個就係我哋嘅立論啦。咁但係咧，當然咧呢個咧就仲需要咧更加多嘅資料。咁我哋今晚咧只可以咧就係從幾個方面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嘅學者嘅睇法。咁有啲咧我估我只係展示咗出嚟，即係。未夠程度去解釋，就算我解釋咗，未必大家令到大家可以解得明，大家聽下。咁咧就係可以話得咧，就係呢個嘅意義化係咩咧？即係令到佢古蘭經好容易記憶啊！喺有4個方面啊。係第一就係語義嘅形象嘅意象，即係話咧一啲好抽象嘅概念咧，將佢具體化，令到我哋咧就係容易咧就係記憶。第二咧就係古蘭經嘅修辭或者嗰個環狀結構啊，我哋都會再即係以前提過，我哋一陣間都會再提下。咁啊，第三咧就話咧就係我哋都知道古蘭經並唔係咧就咁一本嘅文字交咗落嚟俾牧聖，我要佢哋交俾啲信徒咁樣啊，而係咧就係 Jibril 咧就係每一次嚟到咧都教某啲聖人點樣背嘅。咁所以咧就係點樣背誦嘅方法咧，雖然啊就係現在係木性容許我哋用有幾種嘅方法去背誦，但係無論點都好咧，就係呢個背誦嘅方法咧係一個體系，係由 Jibril 天使教木性嘅。咁我哋而家都聽過一個叫 Tajweed 啊，所以呢個 Tajweed 咧其實一方面咧就係會令到你聽上嚟嗰個嘅韻律好優美啦，但係其實原來咧亦都係會幫助我哋去記憶嘅一個嘅方法嚟嘅。咁再仲有咧就係古蘭經咧就係一個印行版本咧，就係你睇下咧，每一本古蘭經咧都係604頁㗎，即係變咗即係話講咧嗰個嘅編排係一樣嘅。咁呢個對於嗰個嘅人嘅背誦咧，亦都係有幫助嘅。咁譬如我哋或者睇下有幾節古蘭經先啦。譬如呢一節古蘭經咧就105章象章啊。呢個可能大家都會識得背啊。阿冧特勒基法法啦，布嘅嗰章啊，就最後尾就
فجعلهم كعصف مأكول，就話咧使到嗰啲本來嗰啲象兵就好勇猛咁樣，好威咁樣就操去麥加度，諗住咧就去將呢個卡巴咧拆毀佢係嘛？但係點知道咧就俾人啦派遣嗰啲嘅雀仔擔住一啲嘅泥啊嗰啲咁樣咧，就有啲石頭咧就將佢哋咧就係毀滅。咁成啲象兵咧就成隊軍隊咧就變成點樣咧？即係全部毀滅咁，佢咧就形容佢就變成好似食剩咗嘅乾草一樣。咁呢個咧就係一種嘅形象化，即係話佢哋咧點樣敗，即係點樣將佢哋打敗咧？打敗成點咧？咁樣就好似啲食剩嘅草嘅渣咗一樣咁樣，咁啊即係亂七八糟，好凌亂咁樣樣。咁喺第54章咧講到嗱，烏其實嗰啲人咧亦都係背叛恩啦。咁咧就古蘭經第54章31節佢話：我確意使到一種爆炸去毀滅佢哋，佢哋就變成咗咧做圈欄者所用嘅枯木，即係話咧嗰啲羊欄啊，譬如嗰啲誒啲農場啊，或者啲人即係整個圈嚟到圍住嗰啲嘅羊群啊、牛群啊之類咁啊，咁嗰啲嘅嗰啲欄目咧，咁咧就佢呢度就係講到即係話，恩拉咧令到佢哋咧毀滅佢哋，佢令到佢哋好似嗰啲點咧，就係好似啲嗰啲嘅碎木啊嗰啲咁嘅樣。咁於是咧就係你可以好形象化咧，就睇到即係話佢爆咗之後成咗一啲爛嘅木頭咁嘅樣。咁又都係同喺54章度就講到咧，就講到 Noah 嘅時候咧，就安拉咧就令佢就我使到佢哋咧坐一隻咧用木板同埋釘嘅做嘅船咁樣。咁你坐一隻船咁就好簡單係嘛，冇咩特別啦。咁佢特別咧就提到咧就係有木板又有釘咁樣，就令到你咧點啊？你容易記得即係嗰個佢講個坐船啊嘛。咁又譬如咧，就係69章咧，就真主佢話個真主曾使到咧暴風對住佢哋連刮咗7夜8晝。你睇下亞德人咧屋倒喺地上邊，因為嗰啲亞德人喺佢嗰人跟住話亞德人嗰啲人好高大嘅喎，咁所以咧佢哋仆咗喺地下就會係點嘅咧？佢話咧好似嗰啲空心嘅棗樹幹咁樣啊！即係話啲喺阿拉伯人咧最熟悉就係啲棗樹啦，咪好高都好多冚唪唥就蹦晒喺個地下嚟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好形象化，令到你咧即係體會到當時嗰個情景咁樣。所以就話其實咧，如果譬如淨係好簡單咁講話，佢哋受到嚴厲嘅懲罰啊，或者毀滅嘅時候咧，就變成一個好抽象，比較人咧難以咧就係記得。但係咧，如果咧將嗰個古蘭經嘅啟示咧變成一種觀感嘅衝動，即係話有啲嘅形象好震撼嘅形象嘅時候咧，就好容易令到我哋記得。換句話講咧，就令到我哋嗰個要記咧就唔使咁大負擔，即係因為有一啲咁嘅視覺嘅比喻咧。其實所以換句講咧，就係據嗰啲嘅心理學家就話咧，即係如果將嗰啲嘅抽象嘅意念咧具體化、形象化嘅時候咧，就會幫助到我哋咧就去記得嗰個所講嘅東西。而咧呢個嘅比例當然就係佢哋嘅即係實驗啊之類所證明啦，即係話超過三成咁啊，即係減輕我哋嗰個負擔，即係記憶嘅負擔咁樣樣。咁第二點咧就係呢個話古蘭經嘅題材咧，我哋上次就話咧，而家我哋發現原來咧古蘭經咧有好多嘅環嘅結構，即係環嘅結構其實即係對稱咁樣啊，即係你 A、B、C 之後咧就 CBA 咁樣。咁呢一種咁樣咧，當然第一咧，我哋初初接觸嘅時候都覺得好奇怪啦。第一就點解安拉要咁樣嚟到去編寫呢個嘅古蘭經啦？咁現在咧就有好多嘅心理學家嘅研究咧，咁佢就話呢啲咁嘅結構咧，其實就幫助咧我哋嗰個嘅腦咧嘅記憶，亦都咧得喺我哋背嘅時候咧，A、B、C 嘅時候咧，就嗰個腦咧自然咧就會有預計到，即係話即係期望到咧就跟住咧就嚟嘅 CBA 咁樣，即係話咧其實呢啲都係咧幫助我哋呢個嘅喺背誦嘅時候嘅記憶嘅咁樣。咁呢個但係實際上係點樣咧？即係我就好抱歉啦，我哋所試即嘅有限，只能夠人講，我哋就照搬翻出嚟啦。所以就話咧，《古蘭經》嗰度嗰個環嘅結構咧，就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咧，就中間咧嗰句説話咧，就係嗰個整個嗰段咧嘅一個重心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就係幫助我哋嗰個嘅記憶嘅咁樣。咁跟住咧，仲有就話咧，touch read 咧，touch read 咧，如果咧即係有啲兄弟姊妹有
學呢個嘅古蘭經嘅朗誦嘅時候，就會知道咧有好多嘅規例啊咁樣樣。咁啊，包括譬如啦一啲乜咁咧就可以拉長3拍、4拍、5拍。咁啊，由呢個嘅 noon school 就有啲咧就係震音唔震音啊之類咁樣嚇。咁呢啲咧都係佢就話，其實咧呢個咁嘅系統咧，就除咗話會令到我哋咧就係聽起嚟咧就係好悅耳之外咧，其中一點咧原來呢就係會幫助我哋咧嗰個嘅喺背誦嘅時候咧，如果你背錯咗嘅時候咧，你好容易咧就會察覺得到咁樣嘅。咁但係喺呢方面咧，即係好抱歉啊，我只係能夠即係照抄就照指示俾大家睇啊。至於嗰個實際嗰個嘅作用啊之類咧，就唔識得去即係更加深入咁去演繹啦。咁第三咧就係另外一點咧，就係話我哋咧睇嘢嘅時候咧，而家心理學就話咧，其實我哋睇嘢咧唔係淨係一行一行咁樣睇嘅。其實我哋好似影相咁樣，我哋睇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譬如嗰句説話喺邊個位度咧，其實我哋已經影咗落去個腦嗰度嚟，我哋已經收咗，其實儲存咗喺度。所以咧你自己唔覺啫，但係咧其實嗰句説話咧已經藏咗喺嗰個記憶體嗰度嚟。咁所以咧就話嗰啲人背古蘭經嘅時候咧，佢最好咧就係要背用自己同一本嘅古蘭經，包括佢嗰個嘅大小啊，個印刷嘅疏密啊之類咁以便咧就係佢要幫助佢，因為咧其實佢已經咧就多多次嘅背誦嘅時候咧，已經咧影咗落個大腦嘅記憶體嗰度嚟。咁所以咧，如果你係用翻同一本嘅古蘭經嘅時候咧，呢個咧就會減輕咗你嗰個記憶嘅負擔嘅。咁所以如果現在咧有啲用啲 iPad 啊，用電腦上網咁樣，如果你用緊嘅話咧，除非你係每次都係保持翻嗰個嘅字體大小啊，之類咁啊，如果唔係咧，就可能會即係呢一方面嘅一個優點咧，就可能咧你就會喪失咗啊。即係我講喺你想要背誦記憶嘅時候咧，就會難度高啲啦。咁所以咧呢度呢啲嘅好多嘅術語咧，我都唔敢亂咁去演繹嚇。所以我估我只可以講咧，就係嗰個結論嗰度。請大家睇下，即係左下角嗰度咧，就《古蘭經》嘅記憶咧，其實咧就係分散儲存喺係語義啦、情節啦、節奏啦、運動等多個神經系統嗰度。咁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咧，我哋背古蘭經嘅時候咧，其實係除咗你隻眼睇咧，你嘅聽咧，等等啦嚇，咁係會咧幫助你咧係一齊咧將嗰個古蘭經就係喺唔同嗰個腦嘅部分嗰度咧就儲存咗嘅。咁所以咧有一部分棘住咗嘅時候咧，其他嘅部分咧就做一個 backup，就係幫助你咧係嚟到咧就補位可以咁講啊，所以令到咧有呢種協同效應咧，就能夠幫助你背誦嘅咁樣。咁呢個就我識咁，只可以作咁多嘅回報啊。其他嗰啲仔細右腦點啊，嗰個嘅海馬體點啊，咁嗰啲我就欠奉啦。咁或者有啲兄弟姊妹喺呢方面有興趣嘅咧，咁我或者我稍後咧整理好嗰個 PowerPoint 咧，我擺喺嗰個群組嗰度，大家可以作為跟進學習啊。咁呢度都係有類似嘅講述嘅。咁所以簡單咧，可以咁樣去講咧，亦即係話。右邊嗰個圈咧，就表示即係話我哋大腦嘅認知嘅系統，而古蘭經嘅設計咧，就係為咗使到我哋容易背誦，所以咧佢就做咗好多嘅措施咧，嚟幫助協助我哋，使我哋容易背嘅咁樣。咁呢個就即係個圖嘅嗰個意念啊。咁所以即係話呢個，所以有咁多 Hafiz 咧，就一方面當然係呢啲人嘅努力啦，但係其實就係恩啦。做咗好多功夫喺裏邊嚟，先至令到咧呢啲情況能夠發生嘅。你都即係可以知道啦，即係我哋完全乜都唔識嘅，又對阿拉伯文乜都唔識嘅，咁都可以咧背得10章8章古蘭經咁，咁亦都對我哋好似好容易嘅，好似唱歌仔咁。咁呢個咧實際上其實係你可以咁講係一種奇蹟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古蘭經》喺唔單止係一本嘅紙上嘅書嚟，佢透過觀感咧，亦佢咧就包括節拍啊、空間啊等嘅話咧，令到我哋咧就能夠咧刻入咗我哋嗰個嘅腦嘅記憶嗰度嚟。所以因啦，佢話佢使到呢本《古蘭經》容易記憶嘅咧，呢個咧唔單止係即係奇蹟，而係喺語言學、數學、神經、生物學同埋咧所有都係一種互相即係交錯。咁所以咧就話，所以我哋能夠有咁多人能夠識得背誦古蘭經咧，
呢個咧就實際上係一個我哋值得深思嘅。我覺得我即係呢度有一個嘅誒叫做 infographics，即係一個嘅資訊圖啊。咁呢個即係講述頭先我講嘅簡單嗰幾點咧，就即係古蘭經嘅文本咧，其實就透過嗰個 TouchWiz 嘅系統啦，同埋咧佢嗰個喺嗰個結構上嗰個環狀嘅結構啦，同埋上次我哋咪有講到咧，就話咧有啲詞咧，譬如咧就係生與死啊、今世後世啊，都係個數字一樣咁多咁樣。就係咧，呢個亦都係喺度腦度咧，就起咗一個平衡作用。我覺得咁呢方面，老實講，我就即係唔識得點樣去演繹啦。咁我只可以能夠即係搬翻俾大家聽。咁就下邊講就話嗰個呢個 Tajweed 嗰啲韻律點樣令到我哋咧個腦咧能夠就容易記憶咁樣樣。咁呢個咧就話喺一啲研究度咧，譬如喺印尼有啲好大規模嘅研究咧，就發覺。嗰啲背古蘭叻嘅人咧，就佢哋嗰個嘅尤其是學習一啲好複雜嘅學科啊，譬如係啲醫學嘅一啲好繁複嘅理念啊，咁咧就佢哋嗰個成績咧亦都係相對地係優勝嘅咁，就即係話換句話講咧，呢個學習古蘭經嘅背誦咧，呢種咁嘅能力咧，其實咧就係會有轉移，即係話令到佢哋學第啲學科咧都有呢個嘅益處嘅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只可以係人哋講我搬俾大家聽啊，即係實際上係點樣運作啊，點樣有確實嘅證據嘅認點咧，咁啊等我估留大家咧再去進一步研究啦。到最後一個範疇咧就係話咧，除咗咁之外咧，我呢個嘅古蘭經嘅成為咗一個完美嘅立法同埋教誨咧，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翻下咧就係話古蘭經咧就係、可以咁講係無所不包，係從咧我哋嗰個嘅個人生活、我哋嘅靈性同埋道德開始，誒令到咧向外擴散，就包括咧喺呢個嘅家庭咧、社會咧、呢個嘅意識形態咧、喺經濟政治咧，而至到咧就係全球方面，即係話一本嘅經典就竟然可以咧就係無所不包，咁呢個又算唔算係一個奇蹟嚟咧？咁所以咧，古蘭經涵蓋嘅範疇咧，實際上亦都令人係驚歎嘅。咁所以咧就話我哋咧喺度咧做一個最簡單嘅一個嘅總結啦。就古蘭經咧就唔係誕生喺一個嘅書房嗰度嚟，唔係由一啲嘅草稿寫成嘅，而咧並且就喺一個23年好混亂嘅漫長嘅歲月裏邊咧，就係出現嘅。咁咧就冚唪唥咧都係口頭誒傳嚟嘅，並且咧就係因應當時嘅環境嘅需要，咁經過咗23年口頭傳達。並且咧就係即時回應嗰個嘅當時社會嘅發生嘅事，亦都咧就係同現在我哋嘅文本咧就唔係純次序嘅。咁我哋嘅一般理解，如果一個人類嘅創作嘅誕生，通常都會係首先咧就構思咗個大綱，然後寫咗草稿，反覆修正咗、校對過之後，然後咧就依序咧就係出版咁樣嘅。但係古蘭經嘅故事咧就咧一種講係碎片化啊，就一忽一忽咁樣就嚟嘅，咁就係口頭傳嚟。當佢一傳達之後咧，背俾嗰啲嘅薩哈巴聽之後咧，佢哋就記住落嚟噶啦，就唔會話聽日話俾佢聽，哎，尋日嗰啲唔算數，你哋忘記咗佢，咁冇啲咁嘅事幹嘅嚇，就係咧零撤回，唔會撤回翻嘅。咁咧就係、而咧就係喺23年裏邊，好似摸黑咁進行，而最後尾咧，竟然可以咧就係一絲不苟，好嚴密咁樣，毫無破綻。譬如咧就係呢個嘅排列嗰個嘅次序咧，就實際上令人驚歎係咪？譬如咧就係最後嗰次經咧接咗個啟示咧，係竟然係第二章281節喎，係第二章又唔係最後嗰節喎，第二章有幾多節啊？286節啊嘛，佢係喺臨尾嘅281節嗰度嚟。咁呢度第日北求呢一章咧，就其實係喺呢個千里麥甸娜嘅時候已經開始陸陸續續咁樣啟示嘅。咁就所以都啟示咗10幾年喎，而到咧就係呢個框架咧，竟然咧就係到最後尾插咗落去之後，就天衣無縫，就唔會話咧就係即係有咩唔暢順啊之類咁樣。咁呢個實際上可以咁講係一個嘅精心設計咁樣樣。咁所以咧就話《古蘭經》咧係多維度嘅奇蹟嚟，包括即時口頭傳達、非線性，即係話唔係順住次序嘅，咁啊多維度嘅完美嘅
呢幾個特點咧交集埋一齊，係嘛？咁喺中世紀度咧就有一個嘅學者咧，佢就咁講嘅，就話咧《古蘭經》嘅奇蹟咧嘅本質咧唔係單一個方面嘅，係多維度嘅，所以咧呢個係極其咧就係罕見嘅。咁所以咧就係喺歷史嘅見證就係1400年公開挑戰，話有咩人可以咧就係仿效《古蘭經》，但係冇人能夠可以接受得到呢個挑戰。雖然當年咧有好多頂尖嘅詩人，但係佢哋都做唔到。咁咧就係喺語言方面咧，我哋都即係做過研究咧，亦都排除咗話係穆聖辛林拉去利個辛林佢本人創作呢個咁樣嘅可能性。咁就話咧，亦都喺個文本裏邊咧，可以話都係零矛盾，亦都唔係直接順序嘅呢個咁樣嘅拼圖。咁所以咧就古蘭經係真主嘅啟示，呢個咧可以咁講話，唔單止係我哋嘅信仰，亦都咧可以從頭先我哋以上嘅資料嘅證據咧，可以咁講話，呢個係唯一嘅一個嘅解釋嚟。古蘭經咧就係咁樣講啊。假如咧呢個唔係真嘅啟示嘅話咧，佢哋一定會發現到當中咧有好多矛盾。古蘭經第4章82節啦，所以咧17章88節啱啱佢話你說如果人類同埋精靈聯合起嚟，創造一部好似佢咁嘅呢本咁嘅古蘭經，即使佢哋咧互相協助，絕對唔能夠做得到啊！咁呢個咧就係對人嘅永恆嘅挑戰啊！咁咧就呢個咧就係大致上啊，我準備咗同大家分享嚟，咁就好多謝大家嘅忍耐啊！咁啊或者大家歡迎訂閱我哋嘅頻道啟思傳媒，記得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Our channel need your support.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comment, like and share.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